咁抗逆係啲乜嘢嘢嚟呢？我就用一個橡筋嚟做比喻嘅。當我哋拉長呢條橡筋呢，有啲橡筋係好難呢去拉長嘅，即係話呢喺逆境底下呢，有一啲人呢，佢唔會受到好大嘅影響嘅，佢抵抗嘅能力好強嘅。另外有啲人呢，就係當我拉長咗之後呢，佢會彈翻轉頭嘅，即係話喺一個逆境底下呢，當我哋嗰個能力受到影響，我哋跌低，心情唔好啦，我哋工作能力跌低啦，讀書嘅能力跌低啦，但係過一段時間，我哋會反彈翻上嚟嘅。呢兩種情況呢，第一種我哋叫做去抵抗力強，第二種情況呢，我哋叫做去復原力強。所以當我哋俾人拉到好緊嘅時候呢，我知道自己會復原翻嘅。我哋而家就係希望呢，點樣可以呢增強我哋自己嘅抵抗力同埋復原力喺心理方面。其餘兩種呢，都有一啲人會面對嘅，就係呢，你初初見到佢呢冇事嘅，過一排呢，佢就會有問題嘅。呢班人呢，如果萬一大家發覺呢，唔好驚訝啦。第一，亦都唔好唔注意佢哋啊嚇。有啲人係捱㗎，捱到一段時間㗎。我哋而家見唔到佢有任何嘢嘅，但係因為佢捱咗一段時間，佢斷啦嚇。另外有啲人呢，就係佢慢性嘅，佢漸漸一路咁跌咗之後呢，佢起唔到上嚟㗎。咁呢啲人都唔少嘅。不過喺我哋而家喺心理學方面嘅研究呢，就係絕大部分嘅人，5成至8成嘅人係會有呢抗逆嘅能力嘅。我哋身為人類嚇，即係話呢過一排呢，我哋應該呢係有機會復原嘅。咁呢個信念，我諗大家要有先至得嘅嚇。喺而家呢個情況底下，咁喺我今日咧同大家建議嘅咧，就係有5樣嘅策略，可以幫我哋咧係增強我哋嘅抗逆嘅能力嘅。嗱，我強調咧，我都係一個拋磚引玉嘅分享啦。我絕對唔係講緊咧呢5個係最好嘅方法，甚至係唯一嘅方法，絕對唔係咁嘅嚇。只不過呢，我係想講一啲呢，可能喺大家其他地方未必成日聽到，但係有可能做到嘅嘢嚟嘅。咁呢5樣嘢係乜嘢嘢呢？第一呢，就係認識自己嘅長處，同埋運用自己最叻嘅嘢呢去抗逆，去幫助自己解決一啲問題，面對而家嘅困難。另外一個呢，我哋就係要懷有一個希望嘅思想方法。每樣嘢一陣間我都會詳細講少少嘅。第3樣嘢呢，就係我哋都要維持一個好嘅同周遭嘅人嘅一個溝通。咁我哋都有一啲方法建議俾大家嘅。跟住呢，就係我哋要睇到正面同埋負面嘅嘢，兩樣嘢都要睇到，特別係喺呢個時間。最後呢，就係當有啲嘢我哋改變唔到嘅時候呢，我哋要學習擁抱嗰個轉變。我首先講第一樣嘢先啦，用自己嘅長處。長處呢，有時我哋叫做美德嘅，就係一啲呢表現出一啲利他人利己嘅行為同埋品格，而被社會重視同埋認可嘅。簡單而言呢，我哋知道有3大類，呢3大類呢喺唔同地方做嘅研究，包括咗國內、韓國、最近巴西，佢哋都或者同埋美國，佢哋都證明呢係有呢3大類嘅。第一類呢，我哋叫做親和力。有親和力叻嘅人呢，佢好識得關懷其他人嘅。佢喺個團體裏邊呢，佢好識得照顧人啊，問下人哋呢有冇問題啊，好識做啲凝聚力嘅嘢㗎。咁我哋叫呢啲人做親和力高嘅人。
另外一種人呢，我哋叫佢做生命力高嘅人。生命力高嘅人呢，佢好想呢係發掘一啲新嘅嘢嘅，好識得搜集資料啊，揾一啲新嘅嘢嘅嚇。最後呢係一啲意志力高嘅人。意志力高嘅人呢係會唔怕，甚至會好叻做啲重複性嘅嘢嘅。呢三大嘅力量呢，絕少喺一個人裏邊呢會有晒嘅。但係好消息就係話呢，每個人呢都或多或少有一樣嘢呢，佢係叻啲嘅，至少一樣嘢佢係叻啲嘅嚇。嗱，咁點解呢啲嘢會有用呢？我舉一個例子，最近派物資為例。如果一個親和力高嘅人呢，喺當下呢，我諗佢會好關心其他人呢，拎嘢會唔會太重啊？哎呀，你需要啲乜嘢嘢啊？佢會周圍去揾其他人關心佢哋嘅，呢個係親和力高嘅人會做嘅嘢嚟嘅。生命力高嘅人呢就唔係啦，佢會周圍揾唔夠毛巾啊，邊度有毛巾會容易啲呢？唔夠床褥啊，邊間公司會可以俾到床褥我哋？佢係一啲咁會做呢啲嘢嘅人㗎。意志力高嘅人呢就係如果你叫佢呢將啲嘢呢分類啊，佢可能會做得好好嘅嚇。嗱，咁我自己嘅經驗呢，喺一個逆境底下呢，如果自己知道自己叻啲乜嘢嘢呢，就盡量運用自己叻嘅嘢去當下幫手，咁就可能減少咗好多好重複嘅事都未定嘅嚇。所以認識我哋自己呢嘅優點係好重要，而培養到我哋嘅優點係好重要嘅。嗱，頭先我講過啦，我諗我哋大家都應該預期未來都一定會再有一啲好困難嘅事會發生，一啲災難。所以如果喺當下我哋認識到自己嗰個優點而培養得到呢，我諗係會幫我哋走出而家嘅困境，甚至係幫我哋呢處理將來呢可能發生嘅事件呢，會有好大嘅幫助嘅。咁點樣去知道自己嘅優點同埋培訓呢？我哋而家建議呢就係你或者如果你有細蚊仔其實我對災區裏邊啲小朋友，我自己係有一個特別嘅感受嘅嚇。主要原因我第一份工作喺臨床心理嘅工作，我自己係幫細蚊仔嘅。咁呢就嗱，即係如果你有一樣嘢你好中意做嘅，中意做我哋個強調就係唔係因為對你嚟講有幫助，即係唔係你上司叫你做，你 professor 叫你做，或者你叫你個仔要做，因為佢要考試考得好啲，唔係咁樣樣，係佢真心中意做嘅，或者你真心中意做嘅。咁我哋成日同啲家長講一樣嘢呢，就係如果你俾你個小朋友學緊10樣嘢，而家火災之後佢唔可以學10樣嘢啦，但係佢同你講有一樣嘢我真係唔想停嘅，媽媽爸爸，咁就繼續俾佢做啦。喺呢度裏邊呢，即係話你揾到一樣你中意做嘅嘢啦。喺呢度裏邊呢，你嘗試用你嘅強項、生命力啊、親和力啊嗰啲，去喺你嗰個呢活動裏邊，而定期咁做呢樣嘢。定期嘅意思即係話呢，至少做5年或者10年，定期咁做。將呢樣嘢變成你嘅習慣，咁呢個係我哋而家建議嘅嚇。如果你而家未有唔驚嘅，咁呢就可以而家開始做嘅嚇。喺裏邊呢，我哋嗱大家其實好多咁喺而家逆境中裏邊呢，因為大家好多嘢要處理，好忙啊。咁如果你有一樣嘢你真係好中意做嘅，佢會出現一樣嘢，我哋喺心理學裏邊叫做心流嘅，即係話呢，你有一樣嘢你做咗呢，你會忘記咗你周圍嘅嘢嘅，你會好努力咁樣集中喺嗰樣嘢裏邊嘅。如果有人中意彈琴呢，可能或者其他嘢呢，你哋會知我哋會跑馬拉松啦。我知道有啲同事馬拉松可能都係一樣嘢，你跑跑下你會忘記咗。嗱，你諗下啦，當生活好多困擾，一個星期如果有5分鐘俾我可以完全忘記咗一樣嘢，投入咗落我真係好中意嘅嘢裏邊，
咁可能我會冇咁傷嘅喎，所謂嚇。咁我建議，如果你自己有呢樣嘢，或者你身邊嘅人有呢樣嘢，鼓勵佢哋做嘅，要有啲轉變嘅，要有啲改變嘅嚇。譬如以前呢係你係畫畫嘅，而家唔可以呢去上畫畫班啦，咁你咪自己即係攞張紙畫咯，咁一可以投入佢哋嚇。咁喺逆境章裏面呢做呢樣嘢啦，而逆境過後呢，可以嘗試繼續培養呢一個咁嘅品德嘅。我哋建議就係有時好似刷牙咁嘅，其實大家諗翻呢，有啲嘢就算逆境底下，而家呢我哋唔會唔做嘅。譬如我諗刷牙，無論我哋幾辛苦幾多嘢做，我哋都會做嘅。如果你有一樣嘢你變成咁樣樣，而你真係好投入好中意嘅呢，你至少一個星期裏邊有少少時間呢，你係可以有個釋放啊，有個心流啦，我哋叫做嚇，即係可以放鬆。另外一個策略呢，就係我哋要睇到呢一啲負面同埋正面嘅嘢。喺逆境或者係災難之後呢，我哋好多時會注意到一啲呢負面嘅嘢㗎，譬如大家而家睇到嗰啲畫面。喺一啲有焦慮症嘅人裏邊呢，佢哋有幾個特性嘅。第一就係佢睇到一啲負面嘅嘢，佢唔可以離開呢啲負面嘅嘢㗎，佢會不斷睇呢啲負面嘅嘢㗎。咁而家就可能係有好多機會，你周遭啦，我哋自己會睇到嘅。另外有啲人呢，就係佢睇咗之後呢，佢冇辦法忘記呢啲負面嘅嘢嘅，佢唔睇嘅時候，佢都會不斷反覆思考呢啲忘記嘢，咁變咗呢，佢就好焦慮啦。咁當然有好多傳統嘅方法幫我哋呢，唔好注意啲負面嘅嘢啦。但係另一個方法，而家大家可能會開始可以做嘅，就係幫自己睇下一啲正面嘅嘢。其實我哋好多嘅，甚至 highlight， 甚至講俾其他人聽一啲正面嘅嘢啊！我諗我哋大家好注意到我哋嘅即係好尊敬嘅消防員啦、物資啦，同埋最近好多人呢係去悼念啦。咁有時我哋會叫啲人啦係去寫一啲3件佢哋比較好嘅事啦。大家可能覺得冇啊，我冇理由喺呢度有㗎。我同大家保證係一啲好差嘅環境裏邊呢，都會寫到嘅。我哋去過汶川災後，佢哋寫到嘅嗰個樽仔係佢哋，即係我哋會俾啲樽仔佢哋，佢寫完之後呢，入落去入滿佢啊，即係將佢哋變成一個習慣啫嘛。如果你自己或者你身邊家人啊、你嘅小朋友啊、仔女啊嗰啲，可以嘗試幫佢哋睇多少少一啲正面嘅嘢嘅。負面嘅經驗又點樣呢？負面嘅經驗呢，我係鼓勵大家會多啲同身邊嘅人傾㗎。但係呢，如果喺各位嚟講呢，你哋準備好啦，揾一個呢啱嘅地點去講係比較好㗎。喺裏邊呢，其中有一個係最重要嘅。其實你唔使講任何嘢，只要你虛心咁去聆聽，已經可能好夠㗎啦。即係喺咁嘅環境底下呢，佢係可能好想揾人講嘢，而冇人有時間或者有心情聽佢講啊。如果你做得到，已經幫到好多㗎啦。咁當然啦，喺我哋一個大家可能好，即係有啲朋友可能好清楚嘅，就係心理急救嘅方法裏邊呢，有4個，我哋叫4個 L 啦。其實一個呢，就係你學識一啲嘢，包括咗有啲乜嘢呢資料，有啲乜嘢社會嘅資源，佢哋而家可以用嘅。我知道department 啦，大學呢，你哋可以 download 一啲資料嘅，有晒呢。有啲乜嘢地方，你哋或者你哋周邊嘅人啦，係可以揾一啲支援嘅。我哋已經準備好㗎啦，大家可以 download 嘅。但係你要準備好，你要知道，咁啊佢哋叫做 learn 啊，即係學習。跟住呢就係你揾，你周圍注意下周圍其他嘅人啦，如果得，咁呢揾出一啲有需要嘅人，你就細心聆聽佢哋，然後幫佢哋呢連結起啊，將一啲社會嘅資源連結起啊，咁樣英文叫做4個 L 啊。咁呢個係有心就可以做啦，但係冇心，即係如果你覺得我未得喎，有機會你聽下已經得㗎啦。
喺而家呢，我哋係會建議你哋可以嘗試聽，甚至講一啲正面嘅事嘅。而當有人同你講正面嘅事呢，千祈唔好覺得冇可能㗎，點會有啲好嘢啫？冇可能㗎。你個態度都係聽，同埋將佢放大佢啊。所以我哋而家我覺得，如果大家係有希望嘅話呢，係講一啲正面同埋負面嘅嘢，同埋聽啦。另外呢，一個呢就係希望啦。希望呢就係我諗而家大家呢都比上個星期三或者之後發生嘅影像個記憶係好深嘅。呢個係過去嘅嘢。而家呢，我哋係好希望解決好多問題，幫周邊同埋自己適應。我哋估計可能少啲人呢，特別直接受今次火災影響嘅居民，係諗緊將來嘅嘢嘅。而家可能係一個時候呢，如果你直接受影響，或者你間接你親人受影響，開始諗下你將來係想點樣樣啊！我今日聽新聞呢，好高興有一位被受訪問嘅，我諗佢係爸爸嚟嘅。佢話啊，過咗咁耐啊，我終於有個脈絡，諗下跟住想點樣樣啦。咁就係呢啲嘢嚟嘅啫嚇。你自己同埋你身邊人，你可以幫佢諗下嘅。咁喺我哋嘅概念裏邊呢，呢啲叫做你將來嘅目標啊！你想點樣樣啊？喺災後或者而家啦，咁裏邊呢，我哋係有裏邊呢，我哋係有幾個環節嘅。我特別講我哋災後嘅環節呢，就係將自己嘅目標係放下。如果有需要嘅話，我見過好多以前患重病嘅人呢，佢患咗重病之後呢，佢覺得啊唔得，我點我都要做呢。公司裏邊呢，我個部門主管，我一定要做住呢樣嘢嘅。我一個媽媽，我一定要呢湊我啲仔女嘅。當佢好重病嘅時候，但係有時我哋係需要放低自己已有嘅目標，所以我哋可以處理而家嘅目標。當環境適合嘅時候呢，我哋再呢投入新嘅目標啊！所以呢，我哋叫做呢放下現有嘅目標，同埋重新投入目標啊！咁呢個呢喺我哋心理學裏邊呢，就覺得呢個係一個有希望嘅諗法啦。唔好淨係顧住呢解決而家嘅問題，開始諗有機會嘅時候開始諗下啊！我跟住落嚟想點樣嘢呢？喺裏邊呢，我哋仲有呢一個呢，就係我哋要諗下點樣達到我哋將來目標嘅方法，同埋可以有啲方法鼓勵自己去做呢啲即係方法。OK， 好啦，嗱其實我講咗幾樣嘢啦。第一就係知道自己啲長處，喺一個好逆境底下用自己嘅長處呢去處理而家嗰個逆境啦。另外一樣嘢呢，就係懷有一個呢希望，對未來呢訂立自己嘅目標啦。第三樣嘢呢，就係嘗試俾自己同埋周遭嘅人睇到一啲正面同埋負面嘅嘢啦。另外就係我哋會呢幫人呢去講一啲正面同埋負面嘅嘢啦，用一啲特別嘅方法。四樣嘢。最後呢，其實好多情況我唔希望喺我哋身上會發生嘅，就係個逆境好長嘅，唔會離開嘅。我唔相信今次會喺我哋身上發生嚇，但亦都無可否認係有啲逆境係好難離開嘅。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呢，我哋就會學習，我哋叫做擁抱嗰個轉變，接受嗰個轉變嚇。咁呢就係我提過啦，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學識點樣去培養自己一啲長處，一啲新嘅或者舊有嘅長處係重要啦。呢個係之前講嘅。另外呢，我哋建議大家保持樂觀啊！保持樂觀呢，其實喺裏邊呢，就係有啲人呢將一啲唔好嘅嘢呢係永遠解釋成呢係因為外在環境啦，
唔係長遠啦，同埋咧只係影響我一部分嘅啫。譬如話我今次災後咧，我老闆話我做嘢做差咗啊。咁一個樂觀嘅人咧就會話因為我真係而家未有屋住啊嘛，我咪差咗咯。呢個係暫時性嘅啫。當我有屋住，我就會做得好噶啦。影響我做嘢差，我仲係一個好嘅爸爸、好嘅媽媽咁樣，係一部分嘅生活嘅啫咁樣樣。咁呢啲係對壞事樂觀嘅睇法。另外一種咧就係對好事咧，我哋就會當係我哋會睇成係同自己有關、長遠嘅，同埋影響普遍性嘅。譬如我個女咧。災後咧，佢都乖喎，佢都聽話㗎，幫下我哋成家人咧去執拾下屋好聽我哋話㗎。咁佢哋解釋咧就佢個女咁乖，因為我哋好爸爸好媽媽。呢樣嘢係長遠㗎，無論將來發生咩事，我女都係乖女嚟嘅。同埋咧，佢咁乖，咁佢讀書屋企朋友都應該會好嘅。咁呢個咧，我哋叫做保持樂觀嘅方法。最後咧，其實我哋係會知道喺災後咧，有部分人咧係會發現自己有啲正面嘅轉變嘅。喺早期咧，好多人就唔承認呢樣嘢，甚至覺得呢樣嘢你係咪有問題咧？你係咪有啲心理嘅問題咧？咁樣樣嘅，我哋而家係證明係會有嘅。所以如果你發覺自己喺社會即係話咧我對社會關心咗啦，情感有好多人覺得我以前同我個太太唔係好好感情嘅，但係最後我發覺原來我太太好關心我嘅，咁個感情好咗嘅。認知即係我哋知識方面轉變咗啦嚇，咁有啲改變啦。今日大家嚟咗，希望大家可以帶走一啲嘢，咁都係一啲正面嘅改變啦。身體層面好多人會關心咗自己嘅個身體同埋有啲人咧會覺得咧同靈性哲學方面嗰個即係嗰個感覺會轉咗嘅。咁所以咧，如果有一啲人話俾你聽我覺得我有啲嘢係成長咗好咗唔好覺得佢有，唔好一定覺得佢有問題嚇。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萬一你冇，都唔好覺得自己有問題唔係個個都會有嘅，所以唔緊要㗎嚇。所以我今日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希望啦，個人嘅長處啦，加強同人嘅溝通啦，同埋咧係擁抱嗰個轉變嗰個希望咁我哋覺得唔使做足嘅，亦都唔使話個順序咁做嘅，做到幾多得幾多咧，漸漸咧，可能我哋大家會走出呢個陰霾嘅。最後咧，我都要提，可能係最重要嘅，就係希望自己都真係關心自己啦嚇。喺災難事件底下，譬如喺飛機嗰陣時咧，大家會知道我哋建議就係話，你吸好氧氣罩先至好走去吸其他人啊嘛。所以你要關心自己，關心自己其實有一個睇法咧，就係話你要尊重、認可自己嗰個感覺，睇下呢個感覺係點樣樣係點樣影響你係好亦唔好啦。更加重要嘅就係話咧，要接受其他人嘅幫助嚇。如果你真係有好多大嘅心理嘅問題咧，強烈建議你越早揾人幫助係越好嘅。所以我自己多年咧，我覺得係真係勇敢嘅人咧，先至會揾人幫助嘅。所以千祈唔好覺得自己我好弱我揾人幫助咁樣樣。咁同埋喺自己嗰度學習啦嚇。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我都好希望，只不過係拋磚引玉，而係想希望大家多啲分享自己嘅經歷啦。而